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從里斯本坐咗3個鐘頭火車去到呢個波爾圖。今集我係想介紹一間酒店俾你哋，同埋3個必去嘅景點。火車沿途嘅風景都好靚，所以我哋不知不覺咁就已經好快到咗呢個波爾圖啦。我哋到咗波爾圖火車站之後呢，就 call 咗架車，佢呢就好快已經到咗接我哋啦。我哋差唔多去到市中心嗰陣時候呢，已經見到好多建築物呢係好特別嘅，真係不愧為歐洲嘅古城之一。車程大約5至8分鐘度呢，好快呢，我哋就嚟到呢一間酒店啦。咁呢間酒店嘅位置係位於波爾圖嘅里貝拉區嘅杜羅河沿岸嘅。好彩唔係好多人，得我哋喺度 check in 啫。我趁佢哋 check in 緊嘅時候呢，介紹下呢一間酒店。呢間酒店呢係有免費 WiFi 啦、空氣調節啦、餐廳啦，同埋佢可以供應呢個 buffet 嘅早餐啦、商務服務、酒吧、洗衣服務、客房送餐啦、客房清潔同埋24小時嘅櫃檯嘅。我哋行下呢間酒店先，佢地下嗰層呢已經見到有一間酒吧喺呢度啦，同埋呢，我仲見到呢底下呢一層呢仲有啲酒店嘅房間喺度添。咁呢間酒店大約係600至到700蚊港紙一晚度啦。呢間酒店呢係坐落喺一座經過翻新歷史嘅建築物內嘅，加上呢一個現代嘅風格嘅裝飾啦，包括木地板同埋深淺不一嘅顏色嘅配搭嘅。好啦，我哋終於check in啦，我哋帶你哋上房睇下先。第一間房呢，入去就係洗手間，基本上洗手間嘅沖涼嗰啲配套都齊全噶啦。咁呢一間房雖然唔係話好大，但係呢，佢最高分呢係可以攞到呢個4.2分嘅。咁佢有個露台嘅，望出去呢係可以睇到一條路易斯嘅大橋嘅。咁呢個露台個風景都好靚嘅。佢房間裏邊呢都有一部咖啡機嘅喎，不過通常歐洲嗰啲酒店呢都會有一部咖啡機俾你哋嘅，所以呢，每朝早一起身呢，你可以享受一杯好香濃嘅咖啡，望住一個好靚嘅風景。咁呢間酒店呢已經係有幾個景點喺附近噶啦。咁因為我哋嚟呢度呢，即係2日1夜，所以等陣會介紹3個必去嘅景點俾你哋。咁第2同第3間房其實都冇咩唔同嘅，只係呢嗰個風景會有啲唔同嘅啫。好啦，我哋第一個景點呢就係會去酒店旁邊嘅啫。呢一個廣場呢就係叫做里貝拉廣場，步行只係3至4分鐘就到噶啦。咁呢個廣場呢係沿住呢個杜羅河嘅。咁自中世紀以來呢，呢度係好繁華嘅商業同埋製造業活動嘅中心嘅。咁嗰陣時呢，廣場上邊有好多人喺度賣魚啊、麵包啊、肉類啊同埋其他商品嘅店鋪都喺度嘅。但係喺1491年呢，廣場周圍嘅建築物呢係毀於一場大火嘅，所以佢啲房屋呢都係重建嘅。同時呢，佢嗰個廣場呢都鋪咗呢個石板路面嘅。波爾圖呢，其實都算係一個古城嚟嘅，所以呢，佢啲建築物呢都已經好多都已經係過百年嘅歷史噶啦。咁呢個里貝拉廣場呢，佢附近呢係有好多餐廳呢係對住呢一條杜羅河嘅。咁今晚呢，我哋係會翻嚟呢一度食晚飯嘅。其實從呢個廣場遠處呢，已經見到呢條路易斯大橋噶啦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周圍去行下先。我
哋沿路行，準備行去下一個景點，就係我想介紹嘅一間歷史悠久嘅書店。如果你哋有睇《Harry Potter》呢套電影嘅話呢，我覺得你哋一定中意呢間書店，因為佢呢個書店就係《Harry Potter》嘅拍攝取景場地嚟噶啦。我哋差不多行咗15分鐘就到咗呢一間書店啦。我哋大家入去睇下。呢間書店嘅入場費係4蚊歐羅，即係大約40蚊港紙左右啦。呢間書店係評為世界上第3名最靚嘅書店。佢嘅設計係新哥德式建築嘅造型嚟嘅。佢2層嘅樓梯係紅色嘅螺旋轉形嘅樓梯，配上整片用木製嘅書牆。我哋一行入呢間書店，就已經好似入咗魔幻世界裏邊咁啦。呢間書店華麗嘅造型啟發咗當時住喺波爾圖嘅哈利波特作者 J.K. Rowling。佢喺呢度當英文老師，佢俾呢間圖書館深深着迷，所以呢幾年之後，佢就寫出咗一本《Harry Potter》呢本書，暢銷仲好好添。書店1樓同埋2樓嗰啲書，佢收藏大量都係葡萄牙最知名嘅出版社嘅作品。依間書店嘅裝修，基本上每個角落都係拍攝取景嘅地方，所以我哋都影咗好多張相留念。依間書店嘅2樓都設有一間好簡單嘅咖啡廳。但係好可惜係，呢間書店真係擠滿咗好多世界各地嚟參觀嘅遊客，所以好難可以喺度靜靜地喺度嘆杯咖啡睇書。好啦，我哋介紹完呢間書店啦，我哋準備慢慢行返去我哋酒店旁邊呢個里貝拉廣場，準備我哋嘅晚餐啦。我哋行下見到一間店鋪，佢放住咗一隻好大嘅熊喺度，真係仲高過個人，真係好大隻啊！好啦，我哋終於行返去酒店旁邊嘅廣場啦。我哋影下呢一個里貝拉嘅夜景俾你哋睇啦，真係好浪漫啊！我哋等陣食完晚飯之後，我哋就將會去呢個路易1世大橋啦。好啦，我哋終於揾到我哋想食嘅餐廳啦。基本上嚟到呢個葡萄牙，我覺得佢哋嗰啲餐廳食嘅嘢都係差唔多噶啦，所以我通常點來點去都係嗰幾樣菜。好啦，首先我哋點支紅酒先啦。你哋唔好以為嚟到葡萄牙呢，就一定會有好似澳門食嘅用咖喱炒嘅蟹啊！好啦，我哋食完晚飯啦，我哋而家慢慢行去呢一條路易1世大橋。我哋從里貝拉廣場行去呢個路易1世大橋呢，差不多係5至6分鐘嘅步行就到噶啦。咁呢一條橋呢，係橫跨呢個杜羅河嘅一條鋼鐵拱橋嚟嘅，佢係連接呢個葡萄牙嘅第2大城市嘅波圖同埋加雅新城。呢條橋係1881年開工嘅，佢1886年10月31日呢就已經落成啟用啦。呢條橋係紀念當時嘅國王路易1世嘅。好啦，我哋返到嚟酒店啦，我哋帶大家睇下呢間酒店內嘅周圍環境啊。
因為呢一間酒店係歷史嘅建築物，所以我哋見到佢都用好多一啲大石頭去起嘅。咁佢連呢個地下都係用呢個大石嚟鋪嘅添。希望大家喜歡我拍呢4集嘅葡萄牙之旅。下次見，拜拜。